咁啊，第44屆咧香港電影金像獎頒獎典禮咧已經圓滿落幕咗啦。咁大家咧又對個結果咧覺得 O 唔 OK 咧？咁不如我哋一齊睇下。呢度咧係娛樂吹吹水，我係 YM 工作室嘅阿魯啊。中意嘅話記得咧俾翻個訂閱同埋撳翻個鐘掣嚇。咁啊，首先講翻咧就梁家輝啊，就憑住咧捕風追影啊，第五次啊，第五度咧成為咧呢個影帝。咁佢得獎嘅時候咧就好激動啊。至於廖子妤啊，以呢個像我這樣的愛情咧，第一次一擊即中，大熱首奪金像影后。再見 UFO 呢個電影分別攞咗最佳電影、導演、女配角、編劇同埋原創電影歌曲5個獎。至於阿 Juno 啊，麥浚龍執導嘅《風林火山》咧，拍咗好耐，上映咗都係一段好短嘅時間嚇。咁啊，都攞咗8個獎啊，成為大贏家。包括係咩咧？杜德偉首封最佳男配角、剪接獎、攝影獎、服裝造型設計、原創電影音樂、視覺效果、音響效果、美術指導。咁大家又中唔中意呢？唔緊要嘅，各人有各人嘅睇法。咁我哋自己個人都幾中意《風林火山》出戲嘅。當然係咪即係有8個獎咁多呢？咁呢個就見仁見智啦。好啦，再見 UFO 呢出嘢呢，就攞咗呢個最佳電影啦、編劇啦、導演啦、女配角、原創電影歌曲5個大獎。導演咧梁柏堅上台領獎嘅時候咧就話咧，入行執導已經超過30年㗎啦。1996年啊開始咧就經歷咗唔少起起跌跌。佢就話咧，呢個嘢對我嚟講都好受用，希望大家都受用啦。只要有希望就唔會放棄，亦都感謝咧佢自己嘅太太同埋佢嘅女嘅支持。最佳女配角咧就係衛詩雅，咁樣咧就話憑7年前咧嘅角色得獎，咁啊感觸好良多。佢話7年前咧好迷茫，唔肯定，好驚仲有冇人揾佢拍戲。咁放心啦，你睇下呢個破地獄佢都做得好好啊。今次獲獎咧係對7年前嘅自己咧有個交代。咁啊至於梁家輝啊，憑68歲㗎啦，憑呢個垂簾聽政、92黑玫瑰對黑玫瑰、黑社會同埋寒戰都分別攞過最佳嘅男主角。今年咧就憑住捕風追影第5度咧稱帝，擊敗咗啲都好勁嘅對手啊，分別係古天樂、陳家樂同埋張繼聰。梁家輝喺領獎嘅時候咧，哽咽咁話：OK, very good。今年係我加入呢個行頭嘅44個年頭，以此咧提名係別具意義嘅，攞唔攞到都係終身嘅榮耀。多謝咧金像獎嘅所有評審。多謝我2個女、2個女婿、2個孫，仲有我太太，佢哋都忍我，尤其老婆咧忍咗我好多年，好多謝佢。證明咧，梁家輝咧，家輝哥咧就係咧一個咧好情深義重，一向都知道佢對屋企人咧就非常之愛戴愛錫嘅。咁梁家輝之後咧都受訪，就話咧全個世界電影正值低潮。捕風追影咧得到好成績咧，要多謝媒體幫佢哋宣傳。第5次攞呢個影帝嘅心情同之前嘅冇乜大分別。佢話咧都係最老土一句説話。今年金像獎第44屆，亦都係我入行咗第44週年，提名同獲獎對我演藝人生係一個非常重要嘅意義。佢就話啦。喺當時頒獎領獎嘅時候咧，落淚咧係做俾太太睇嘅，全家人咧都喺度睇緊直播。仲有咩角色追求？咁梁家輝又話咧，認為咧，身為演員做到佢呢個68歲呢個年紀啊，仍然想令觀眾有更多驚喜。導演對佢充滿幻想，希望咧仲有機會參演更多電影。呢個唔係期望，係身為專業演員應有嘅態度。起碼嚟講，寒戰1994啦，
同埋好似話寒戰1995咧都繼續會拍啦，咁所以咧阿梁家輝哥就唔需要擔心啦嚇，咁啊佢嘅 fans 亦都唔需要擔心，應該咧仲有68歲就即係仲係好後生嘅，而家呢個年代係咪先？好啦，咁至於廖子妤啦，廖子妤咧就憑像我這樣的愛情咧喺香港電影評論學會同埋電影導演會咧已經係分別封咗後噶啦。咁啊，今次咧首度第一次咧角逐金像獎咧就一擊即中，佢擊敗咗邊啲人咧？章子怡、馬麗、許欣怡同埋陳法拉。佢領獎嘅時候咧好激動咁話咧，頒獎前咧被大清大熱就好驚好多人咧睇住，咁啊好感謝咧父母相信佢，佢忘記咗咧多謝佢嘅男朋友盧振業，在場人大叫咧佢先醒覺，佢感謝咧男友無限量支持啊！佢受訪透露咧，頒獎前就需要服用呢個鎮靜藥物，以為自己會好冷靜，但係其實咧仲係非常之激動，導致咧全身冇力。佢仲要多謝對手陳家樂、劉雅麗，要同佢哋 say sorry，希望獲得原諒。咁啊，至於夜王嘅導演咧，吳偉倫咧講過咧，就話攞完獎會3年冇戲拍。咁啊，廖子妤話希望唔係真啦，因為咧，佢好中意做戲嘅，演戲嘅，咁啊可能講下笑嘅啫。阿吳偉倫導演，咁啊可想而知，阿廖子妤需要食呢個鎮靜藥物，即係證明佢係真係對呢件事非常之着急啦，亦都好緊張啦。咁大家咧都即係多啲欣賞佢嘅演技啦嚇。至於麥浚龍啊、尊奴咧就執導嘅《風林火山》攞咗8個獎，包括男配角就杜德偉攞咗啦。美術指導、服裝造型設計、視覺效果、音響效果、原創電影音樂、攝影同埋剪接。咁啊，尊奴咧就代表已故日本殿堂級音樂人咧坂本龍一同埋未能到場嘅 Len Corlani 上台咧領取呢個最佳原創電影音樂。尊奴咧就話對得獎咧又高興但又沉重。形容咧坂本龍一係佢一個極其尊敬嘅前輩，深感咧榮幸可以合作。咁啊，《風林火山》拍咗好耐啦，所以佢話當年拍《風林火山》咧期間係主動同坂本龍一聯絡，希望邀請對方咧參與呢個電影配樂。當時咧坂本龍一就喺紐約嘅，同埋話俾佢聽身體情況咧就欠佳，未能遠行。於是兩個人咧就喺東京會面，傾咗6個鐘。坂本龍一咧就話，如果創作方向唔啱咧，就會即時叫停。咁呢個係音樂家、藝術家正常嘅一啲風格嚟嘅。咁同埋咧會轉向咧另一種音樂風格。呢個獎項咧，阿尊奴就代表2位咧，坂本龍一同埋呢個 Lex Conley 咧，就感謝大家。正如呢部電影嘅一句對白所言，散聚有時。咁咧佢就話咧有啲新 gimmick 話，有啲新搞作啊，考慮咧係咪要推出咧《風林火山》嘅外傳，有機會上映導演版。至於杜德偉啦 ，Alex 啦，就首奪咧最佳嘅男配角，佢話讚咧阿尊奴導演麥浚龍咧，為佢創作咗呢個咁精彩而獨特嘅角色。多謝同片嘅梁家輝同佢分享角色嘅想法同埋心得，獲益良多。嗱，如果未睇過《風林火山》嘅咧，先唔好理佢好評同劣評啦，即係我覺得呢出電影都用咗好多心機去製作，咁大家都值得去睇下嘅。我個人上覺得《風林火山》係一出有深度嘅片嚟㗎嚇，咁啊當然啦，呢個就大家見仁見智啊。至於舒淇執導嘅《女孩》就獲得咧新晉導演，佢就話咧其實自己係最老嘅新導演，感謝香港觀眾咧一直支持同埋厚愛啊！入行30年啦，再攞新人獎好似好奇妙咁，但係角色轉咗嘛，唔緊要嘅。問到下個目標係咪問鼎咧影后咧，佢笑言咧過去多次都獲提名，能夠入圍咧已經當攞咗獎啦。咁啊，鄧圖咧就憑咧《女孩不平凡》呢出電影咧就奪咗最佳新演員，覺得興奮。古天樂咧就憑《私家偵探》同埋《尋秦記》咧爭影帝，但係最終咧未能獲獎。而最可惜啦，可能咁講啦，《尋秦記》咧11個提名咧，亦都全部落空。
所有演員咧就坐咗一晚，不過大家有專業精神㗎啦，係咪先？咁所以都應該冇乜問題嘅。咁另外咧有個小搞作啊，周潤發咧同埋劉偉強咧就任終身成就獎嘅頒獎嘉賓。周潤發咧頒獎俾朱家欣嘅時候咧就話多謝朱生咧俾機會我啊，即係周潤發咧發覺咧頒獎俾佢，因為佢嘅爸爸咧係我訓練班嘅校監。如果咧即係阿朱生個爸爸唔簽紙俾阿發哥咧，發哥話係畢唔到業嘅。至於另一組嘉賓咧，陳奕迅同埋馮德倫咧，就喺最佳原創電影歌曲同埋呢個原創電影音樂咧，就頒獎。佢齊上呢個搞笑咁做出咧郭富城任榮譽禁毒專員擺出嘅禁毒 pose， 又幫人哋改口號啊！你聽我講，一齊企硬支持香港電影。咁啊，成場咧都大笑，齊奕迅咧仲叫全場一齊跟佢做動作同埋嗌口號。佢就話咧，將會成為2026年最潮嘅潮語，大家一齊做，一齊企硬支持香港電影啊！好啦，咁咧今集就講到呢度啦。中意嘅話記得咧做翻個訂閱啊，撳翻個鐘仔，可以俾翻個 like。記得咧呢度係娛樂花生堂，多謝晒大家，下條片再見，拜拜。